中午頭房地產基小樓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喺火車站隔離呢個香將國際成個小區。咁呢個單位咧係電梯高層一個大兩房，咁我有個優勢，無遮擋視野，有山有水，有城市景觀啊。咁啊電梯直接拎翻入住個大兩房，成個小區配套齊全，最緊要比較靠近火車站啊。電梯單位上去睇睇，上到嚟單位睇到直接拎包入住嘅一個狀態㗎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個賣點咧就係呢個露台啦。直接使用面積係去到8個平方嘅實用度啦。咁你電梯高層180度無遮擋視野，嗱要綠化有綠化，要旺區中心區嘅視野都有喺齊度啦。半個張幕頭可以見晒。咁仲有個缺點咧，呢個就係一個電梯頂樓位置啊。咁啊優點都係頂樓上面唔會再嘈噶啦，所以唔會有乒乒乓乓整上到冇細路哥之類噶啦。咁呢個單位而家你見到房產證咧係74個平方。直接拎翻入住嘅狀態，沙發同埋我哋電視櫃啊、空調啊全新，直接你帶上篋咧就可以入住。咁呢個戶型再仔細介紹俾你，係贈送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呢個空間咧係完全贈送。咁啊會放雜物啊又好，放鞋櫃啊都會多咗個空間出嚟。咁呢啲瓷磚上牆就抹一抹就乾淨晒啦。咁整體個採光效果都非常之靚仔啊，都冇暗房冇暗位。咁呢邊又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啊，原先係有牆嘅，咁啊而家打咗咧就會整體會通透咗好多。睇翻呢邊兩間房咧，都係相對會市正啲，做咗客房，做咗個櫃，夠用啦。而家擺住米半床，呢邊挑窗都係望翻我哋去內園呢邊，因為你電梯高層真係採光靚仔啊，唔使開燈都絕對 OK。咁啊，仲有個就係洗手間位置就未做乾濕分離啊，咁但係3件套都基本上齊全㗎啦。都係採光窗，咁啊呢個單位唯一嘅優點就係火車站隔離，同埋我哋嘅樓齡係比較新少少，2013年左右嘅一個樓齡，相對中心區會新好多，小區配套泳池，同埋我哋綠化，咁整體主人房呢邊個景觀都係望翻我哋嘅山景，就絕對安靜啊，唔會話嘈咯，你而家都可以感覺到噶啦。而家呢啲床啊、背景牆啊、衣櫃都係新嘅，咁而家我哋 total 個業主開價咧68個可以上車。而家啱開價仲可以傾嚇，咁有興趣你嚟現場。